呢兩塊咧似似地花膠嘅嘢咧就係魚唇啦。咁究竟魚唇係咩嚟嘅咧？魚唇其實係一啲嘅大嘅長身嘅大魚，好似鱘龍之類，個尾部佢中間保護住隻骨起咗出嚟咧，就係呢啲嚟㗎啦。你買翻去之後發一發，包你想像唔到咧，原來個發頭可以係咁嘅，薄薄嘅一塊，幾乎係半透明嘅，但係浸咗落水發得好嘅話，出到嚟咧係可以好厚嘅。我覺得係有個驚喜喺度嘅。魚唇咧仲有一個好處就係佢浸化嘅時間咧會比花膠係簡單同埋短好多，但係出到嚟嘅效果咧非常之近似嘅。嗱，依家就等我同你分享下我自己點樣嚟到去發製魚唇。浸化日本魚唇咧係簡單過花膠好多嘅，只要預備一烹嘅水啦，將無論係大同細嘅魚唇浸落去1至到2個鐘頭，然之後我哋煲一煲嘅滾水係滾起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連隨係可以熄火。咁細魚唇呢個時候一落去咧，佢即時就撈起佢，擺落去凍水度俾佢浸。而大魚唇呢個時間咧可以落，然之後係去焗佢係10分鐘到。10分鐘之後咧，一樣將佢轉落一個清水度，揚開佢，然之後咧就可以等佢凍咗。然之後我哋換一換清水啦，跟住就可以係用保鮮紙嚟到去封存佢，擺入個雪櫃2至到3個鐘頭，或者係可以過夜都得。呢盤浸咗1晚之後嘅魚唇，大家睇到咧呢個嘅厚度、個質感唔係腍隻隻嘅。咁當然佢喺個前邊呢度較為薄身少少啦，後邊就非常之厚嘅。同埋咧有個注意咧，就佢擺咗喺度咧，有時佢會黐埋咗嘅，個膠質係好重嘅，不過好容易嘅啫。呢個嗱，你咁樣定住攞開，揚開佢已經可以嘅。細塊嘅咧都有呢個厚度。嗱，如果你相對我哋細塊嘅呢一個，你會見到嘅。佢發起之後咧，係匪夷所思咁厚嘅，你睇下，非常之厚。大塊嘅，你會見到，我哋攞個頭對頭啦，個口薄，你會睇到大半 cm 咁厚嘅，最厚嗰部分最大嘅特質就係佢啲水發完之後好清嘅，冇腥味嘅，好衞生，好乾淨。建議咧就係前邊厚身嗰啲可以攞嚟燜啦，咁嗰啲時間自己嚟到掌握而薄身嗰啲咧有個好嘅食法，其實呢啲薄身嘅咧不妨係將佢切咗之後攞嚟打邊爐，攞嚟做火鍋嘅，咁佢好會索汁啦，有口感啦。魚唇有咩好處咧？你睇到佢咁厚身，就知道佢膠質係好重嘅。我哋話逢膠必補。花膠如是，燕窩如是，魚唇都係咁樣，骨膠原一定係好好。最緊要嘅佢係野生，同現時下嗰啲嘅花膠，你未必知道佢係咪海魚或者係養魚，但係呢啲一定係喺海度，而再加埋佢價錢真係唔貴喎。呢一批咁靚嘅日本魚唇呢，真係衷心推介俾你，試得過㗎。